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宜家楊師奶，又返嚟區區十幾蚊揾食篇。話說楊師奶6日內食咗3次嘅牛骨湯，咁就嚟個牛骨湯大比拼。另外平均每人10幾蚊就食到韓燒午餐，又再揾到10個9毫9嘅 lunch specials。究竟去邊度食？我哋一齊去片睇下啦。美麗嘅誤會源自呢一個嘅8折牌，約咗朋友試下。點知各自去咗唔同嘅餐廳，擺咗烏龍就先試一間先啦。拌菜4小碟，牛骨湯好大條，而且熱辣辣，拌上原鍋嘅紅米蒸飯。朋友嘅海鮮豆腐湯佢就話唔錯，除咗蝦之外，仲有好大粒嘅八爪魚。當我想開始食嘅時候，侍應過嚟話我碗湯出咗啲問題，所以就要換個碗。成碗熱辣辣，以為好好味啦，點知飲落去湯底淡而無味，而且牛骨嘅肉未夠腍，所以偏韌，真係大失所望。唯一可取嘅只係佢嘅原鍋紅米蒸飯同埋8折嘅優惠。近韓得食，住得近韓國村，所以間中都會過嚟食 lunch。就算唔揸車，喺 low heat 嘅天車站行過嚟都係10分鐘多啲。前嗰排就介紹過隔離嗰間嘅蜆肉湯麵，今次介紹呢間好耐冇嚟幫襯啦，就係俾佢門口嘅宣傳所吸引。Happy hour 即係 lunch time 都有8折。好耐冇出嘅韓燒特價午餐，今次一行4人，我哋叫咗個 B 餐，另外再加個牛骨湯。首先嚟個4小碟，我之前都食過佢嘅韓燒午餐，份量大，真係要3個人先食得晒㗎。沙律有2款，一款係雜菜，另外一款係青葱。呢個 BBQ 餐係有1款海鮮同3款肉，油至咗順序係雞、牛、豬，不過個大醬湯就真係少咗啲啦。湯料有洋葱、豆腐同牛肉粒，辣辣地啱我口味。韭菜餅除咗有韭菜，仲有蝦粒㗎，如果煎脆啲就更加好啦。仲有呢碟足料嘅韓式辣蜆肉拌飯，我哋每人試咗少少飯，就差唔多大半碟都要打包啦。呢個 beef rib finger 估唔到攤開咗有成3大條咁多㗎，肉質有嚼口，就咁燒比較韌咗少少。雞肉正常發揮，我就中意配辣醬嚟食。豬肉薄片就醃得太鹹，失咗水準。6隻虎蝦 size 大，而且爽口，可惜一樣醃得太鹹，唯有送白飯食啦。睇返之前上嘅牛骨湯，點解唔見咗牛骨嘅？原來已經幫我哋將牛骨剪開咗。牛骨湯有金菇、茼蒿菜、粉絲。牛骨湯湯味濃郁，肉質適中，唔太韌，亦都唔太腍。呢個真係唔錯，不過我就中意原條上嘅牛骨，賣相好啲。牛骨湯喺出邊寫住21蚊，但係電腦落單只需20蚊，而且仲有8折。我哋一致認為價錢抵，份量又多，所以性價比係高嘅。可惜豬肉同埋蝦醃得過鹹，呢度就扣咗少少分啦。最後介紹韓國村另一邊嘅呢間餐廳，位於停車場地下左邊呢個小商場，就係俾呢個10蚊9毫9嘅 lunch special 所吸引。究竟有冇中伏？一齊睇下。另外梗係試埋佢嘅韓式牛骨湯，價錢比其他嘅餐廳貴，睇下究竟有幾特別先。韓式拌飯出場啦，估唔到份量咁足，好大碗，絕對冇將貨就價，好似7星半月咁，有唔同嘅配菜。淨係見到有薄牛肉片已經好有誠意啦，中間仲有隻煎蛋點綴，賣相一流，唔怪之得左右隔離台都見到有人食佢啦，而且味道真係唔錯，性價比極高。試埋呢個偏貴嘅牛骨湯，睇下有幾特別。2條嘅牛骨份量十足，最重要嘅係佢嘅湯底夠甜，而且牛味鮮濃，蘿蔔鮮甜配埋粉絲，好味。估唔到埋單嘅時候，仲有2支細小嘅飲品贈送，非常之貼心。點解張單有9折？
歡迎留言打個1字，等我話你知。有效期去到3月尾咋，呢一餐食得好滿足，而且又有意外驚喜。限時嘅韓式優惠拌飯，唔知做到幾時，想食就要 double check 啦。總結3間嘅韓式餐廳，估唔到冇期望嘅最後一間勝出。唔好失記住，仲有彩蛋㗎。商場行返出去嘅橋底，仲有佢，一樣係季節限定，去到3月尾咋。楊師奶終於試到佢嘅紅豆味鯛魚燒，紅豆味夠濃，不過唔會過甜，非常推介。仲有呢個特別彩蛋，聽聞係溫哥華嘅天花板雪糕，而家喺 Coquitlam 有得買啦。想知道喺邊度買？留言2字等我話你知。前幾日見到新上架嘅時候，好多味道都有，心思思都想買嚟試下。尋日經過見到突然之間減價，不過只剩返幾款味道咋。希望下星期返貨會繼續有優惠啦。未訂閱嘅朋友請先撳個鐘仔。如果大家都鍾意睇呢類揾食篇嘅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楊師奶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